咁正同 AI 捉棋啊？真㗎？你们是哪里的人啊？我们是这是深圳的。深圳的，我们是香港的。你们是什麼博主之類的嗎？對，博主。哇！係咪要焗㗎？係咪要吹？哦，吹乾佢就得㗎啦。哦，就係咁樣嘅，睇下先。好似冇咁樣吹乾佢。其實睇前面咧有埋 number 㗎，咁係哦。慢慢游咯，游完之後可以吹乾佢擺喺嗰度。哦，但係可以拎翻屋企嘅。可以翻屋企㗎。哇，正喎！呢度係靜音麻雀喎，呢個係。但係佢可以打麻雀、鬥地主嗰啲得，哦一機多用咯。好誇張喎！如果係玩，仲有咩玩啊？但佢鬥地主啊，跟住捉錯處都有。從你走來我以後。條命走條命。哎呀，死咗啦！戰敗咗啦我。喂，讓下我得唔得啊？讓下我得唔得啊？我哋仲細啊！哇！啵！哇！哇！哇！你有啲女嗰先，哇！見到啲路。係啊！哇！喂，hello，老弟收呢度啊！咁啊，呢度邊度咧？呢度咧就係華強路站嘅 B 出口，一出嚟咧向後面行咧，行2-3步就會見到換美攻略噶啦。咁咧大家睇 IG 片啊，一定有見過噶啦。咁咧佢哋裏面咧係好大嘅，有10萬尺啦。咁啊，今日除咗我之外咧，仲有個嘉賓嘅。咁啊，嘉賓咧就好可惜啦。睇封面圖就知道啦，唔係女仔，係一個男仔嚟嘅，係啦，就有份量嘅男仔。噔噔 Hello，阿肥爸爸係啦，咁啦。啊，肥爸爸 Alan 咧，其實都係一個 YouTuber 嚟嘅。咁今日嚟呢度做咩咧？梗係同我去玩下啦。係啊，咁啊，因為肥爸爸咧成日同佢嘅小朋友咧去吃喝玩樂嘅。咁我問佢啦，喂，深圳有咩好地方玩啊？佢又介紹我嚟呢度。我計埋如果今次同你嚟，我係第4次嚟。你4次嚟呢度係嘛？係啊，我小朋友咧就嚟咗3次㗎啦。係嘛？跟住咧，我想講裡面咧係除咗有打機啊、夾公仔啊，仲有好似有啲刺激嘢玩嘅，都刺激嘅，係刺激㗎嘛？攞槍飛。譬如你呢度嘅話咧，大人小朋友咧，合家歡一定啱嘅。學家歡一定啱嘅，係啦，因為咧佢開咗差唔多成年幾啦，係嘛？係啊，咁啊之前咧呢個商場直頭係新嘅，你呢度知我開華係啊。好多華強北啲老友記咧都過嚟呢邊玩。因為呢度好近華強北站，因為呢個華強路咧，其實華強北好近，行過去5分鐘嘅啫。睇片係睇得多，自己嚟啊第一次。咁係你介紹我嚟呢度咧，就係話如果嚟深圳拍拖啊玩啊，就可以嚟呢度咯。咁雖然我係單身咧，就未有拖拍，咁但係都想物色一啲咁嘅地方，體驗下咯，你當我女都得㗎。係啊，希望喺裏面識到其他女仔。有機會嘅。係啊，咁我唔講咁多廢話啦，依家即刻入去睇下玩樂。唔好用得食。裏邊冇得食。哦，好啊，咁啊即刻入去玩樂 ，Let's go。好啊，喂，呢度咧個價錢咧就係平日啦，就268蚊係嘛？仲有呢啲嘢玩啊係嘛全部有晒，逐層介紹啊。 ？OK，就有呢個手帶入去啦。OK，Go，嘟呢個手帶入去。哦，加曲。喂，得啦。喂，但係 lock 架咧？lock 架裏面。OK。呢啲大袋嘅話咧，後面。哦，有大 lock 架。密碼係咩啊？嗱咁全嘅話咧，咩密碼？哦，即係哦，自己 set 個密碼。我自己識個密碼。OK，呢個咩密碼嚟㗎？俾觀眾睇到嗰度。冇問題嘅呢個。冇問題哦。喂，你有冇車牌㗎？我唔使打斜。你有冇車牌啊？所以咪要打機咯。啊！喂，黐線啊你，咁樣揸死咗啦你已經。哇！隻馬好大隻喎，同真馬差唔多咁大喎。好快㗎，你試下。哇！好高喎，好高喎，大佬。要撳掣㗎。哇！幾好玩喎，大佬！真馬有得騎咧，唔玩咧就撳呢個掣停，即刻停咗。好，玩完啦，好攰啊！嗱，騎完馬之後咧，其實佢仲有其他打機嘅類別嘅，就係賽車啊等等啦。咁啊，仲有一啲跳舞嘅跳舞機㗎。你有見到個 4D 動感 VR 機動遊戲嘅，咁啊呢個咧就係好啱一家大細去玩啦。咁另外呢一個咧就係魔快啊嚇，咁啊就係咧要避嗰啲紅色啊，咁啊企喺綠色嘅安全區啦，跟住咧做任務咧觸碰一啲藍色嘅位置咧就係攞積分嘅。咁咧我咧就係唔合格嘅，攞咗23分啫。咁
咁另外咧有啲射擊類嘅遊戲啦，整咗上2、3樓咧都有唔同嘅射擊類遊戲㗎。咁最底呢一層咧有一個 5D 嘅飛躍劇場啦，就係一個電影院嚟嘅，咁你可以揀唔同嘅戲嚟睇啦。咁有啲戲咧多數都係恐怖啊，同埋一啲嘅過山車類別啦。咁我哋今次係揀咗過山車類別啦。佢唔會好誇張噶嘛？唔會，即係當正常 VR 都 OK 啦，小朋友都可以玩嘅。哦，即係佢唔會咁樣成個人90度跌落去噶嘛？哇哇，真係有離心力噶喎！哇，真係驚喎，真係驚，真係暈噶喎！哇，佢啲風好真喎，嗰啲風。哇，真係有速度感喎，大佬！嚇，呢個咩嚟㗎？呢個鴨仔嚟㗎。餓料嚟㗎，係咩？會坐爛佢啊！你咁樣。暫時冇問題嘅。呢一層咧，大部分都係嗰啲遊戲機鋪嗰啲開車啊、揸車啊，你當平時香港啲無人機鋪啦。係啊，咁我哋而家上一層啊，上一層係咩咧？上一層咧有得打保齡，打保齡咁正？保齡。我保齡球校隊嚟嘅喎。我覺得嘅。真㗎？真係咁啊，仲有得篤波，仲有得滑雪，打麻雀都篤波都有啊？篤波都有。哦。一上到去就係啦。熱唔熱啊？熱唔熱㗎？點解佢有啲送禮物俾小朋友？有啲糖派嘅。哦，哇！有糖派喎，正喎，多謝。哇，咁正同 AI 捉棋啊？真㗎？分難度，初級同埋高級嗰啲㗎。哦，嚇嗰啲棋咧？呢度係咪俾人捉到亂咗啊？變咗佢會自己，如果你定嘅話咧，佢可以自己擺單嘅。喂，除咗象棋有國際象棋，圍棋都有喎，見到呢度。但係圍棋呢個團體揀5支棋嘅，5支棋嚟㗎。圍棋同5支棋都得，你可以自己揀。哦，我識圍棋，因為我圍棋7段嘅，跳棋機咯，係嘛？但我應該贏唔到 AI 嘅。哇！呢個係咩房嚟㗎？呢間呢啲汽油嗰啲房嚟嘅。桌遊房。係啦。哦，即係俾一班朋友過嚟自己玩。成班朋友過嚟玩又得，甚至乎咧，佢捉最尾嗰間房啊，你生日咧都係開 party 嘅。我睇到開 party。你開 party。但我想講，有冇限時㗎？冇限時㗎，即係朝早11點嚟朝早10點。10點。係啦。開到夜晚10點。哇！12個鐘，冇限時。冇限時。 300蚊唔使。某啲遊戲咧就9點鐘開始正常，即係做經驗嘅啫。咁啊，大部分都係玩到10點鐘㗎啦。果然係老手啊！嚟咗4次嘅經驗，湊小朋友玩咯。VR 現實。玩咩㗎呢度？呢個係平時。好多朋友仔喺度玩都得㗎。係，可唔可以一齊玩啊？啊，我一齊玩啊可以。你們是哪裡的人啊？我們是深圳的。深圳的，我們是香港的。啊，你們是什麼博主之類的嗎？對，博主。我也是博主，你們也是博主嗎？我們也來看店的。看店，我也是看店。冇估到咧，竟然入嚟去玩咧都可以識到女仔啊！咁咧我哋就一齊玩下飛行棋啦。原來咧對方都係一個博主嚟嘅，嚟打下卡啊咁樣嘅。原來內地人玩嘅飛行棋咧起機咧，我哋香港人就係246嘅。咁啊原來大陸人佢哋玩就係5同6就起機咁樣噶。咁啊同樣都係啦，3條6翻大陸啊，即係全部翻歸咁解。咁啊另外咧，除咗飛行棋之外咧，佢有好多唔同嘅桌遊去玩噶。咁啊仲有 Pokemon 卡玩添。另一邊嘅都個射箭遊戲啦，同埋咧仲有桌球打添嘅。咁啊呢度咧全部都係美式桌球啦，同出面內地深圳咧有少少唔同啦。呢度咧就冇美女助教噶。而2樓呢一層咧亦都有好多部 PS5 啦，同埋 Switch 咧嘅遊戲機提供嘅。但係好多小朋友咧都喺度對戰緊。小朋友好中意玩呢個㗎。咁咪整到成隻手污糟晒。唔會啦，有得洗手嘅呢度。哦。呢邊仲有拎翻屋企嘅喎。可以拎翻屋企㗎？唔使錢㗎？唔使再俾錢㗎？唔使嘅，呢啲全部唔使嘅。哦。哇！係咪要焗㗎？係咪要吹？哦，吹乾佢就得㗎啦。吹乾佢哦，就係咁樣嘅，睇下先。我即係冇邊個吹乾佢。哦。可以整個煙灰缸喎。有幾次喎？係啊，煙灰缸。哇！呢個屎嚟㗎喎，呢嚿。你煙灰缸。係嘛？不過話唔到。呢度係咪人哋唔要擺喺度㗎？人哋整完唔擺喺度。哦，即係你要嘅可以隨時攞翻屋企咁樣。有啲係唔記得拎走。係咪啊？唔記得拎走。
哇，好正喎！呢嚿呢個係咩蒙娜麗莎嚟㗎喎？跟住個數字畫嘢就得㗎啦。佢呢度咧，你見到有晒顏色嘅，其實哦睇前面咧有埋 number 㗎，咁咪哦。慢慢油咯，油完之後可以吹乾佢擺喺嗰度，哦，但係可以拎翻屋企嘅。可以翻屋企㗎。哦，你玩嘛？我唔玩啦，玩到哦。呢個咩嚟㗎？呢個？嗱，佢呢個咧，你可以將啲油畫同埋佢喺夾公仔嘅時候孭埋喺哦。夾公仔係咪有幣俾我哋㗎？入邊走嘅時候。走就有得玩啊！哦。哇！人哋畫得幾靚喎，呢個幾靚喎，勁喎。哇，好有心機啊！係喎，數字畫嚟㗎，跟住數字就畫到㗎啦。啲顏色有 number 㗎。哦。睇個樣似咯。哇！幾靚喎！而家新年喎，金元寶喎。佢呢個咧9個9就有喎。係買呢棵嘢定係買呢個壺啊？買呢棵嘢佢寫住佢。咁呢個壺咧？呢個壺應該係用自己個壺，咁我想買呢個得唔得㗎？應該得，因為人哋已經擺低咗㗎啦，人哋唔要啊呢個係嘛？乾咗啦嘛你。下，呢個先可以買㗎嘛？哦，就快走，你們自己交㗎。哦，長頸鹿喎呢個，買一個可以9個9抵玩9個喎。 9咪平啊，大佬！咁呢一度咧，每人咧入嚟都可以免費穿一條手串㗎。咁第2條開始咧就要70蚊㗎啦。而家呢個場咧仲有溜冰場去玩嘅喎。但你唔識溜冰都唔緊要㗎，佢有呢啲嘅海豚仔咧，可以俾你咧揸住咧一路推一路行咁樣去學溜冰㗎。另外，我覺得最吸引嘅地方咧係呢個場有得碌拎㗎。嗱，香港碌一次拎啊，最平都100蚊個鐘啦。咁大家記得玩嘅時候咧，要換翻佢哋嘅保齡球鞋嘅。5號波咁樣點揸？咦？咁樣小朋友啊？咁神奇嘅？第一次見有5個窿喎。係喎，第一次見有5個窿。攝唔入？哇哦！也许你不会懂，从你走来我以后，我的天空星星大啦啦。正喎，呢度係靜音麻雀喎，呢個係。但係佢可以打麻雀鬥地主嗰啲得㗎。我知啊，但係佢咁樣打嘅，佢係冇實體牌嘅喎，好鬼神奇喎，一機多用咯。好誇張喎。你如果係玩，仲有咩玩啊？嗱，佢鬥地主啊，跟住捉錯處都有。捉錯處有，哇點樣睇啊？哦，兩個有咩唔同嘅？係啊，兩個有啲咩唔同嘅？嚇都係呢啲。好複雜喎。好難㗎，我覺得呢個反而係攞嚟㗎。揾到啊，呢度啊，邊度有啲？呢度啊，呢度有2點咯。啊，得啦，啊，篤呢邊啊，篤呢邊啊，都可以。樹咯，係啊，呢個雲咯。啊，呢度啦。嚇呢個有咩？啊係喎，嗰對花哇，喎。睇嚟我試都好過你啊！隻眼，隻狗好似冇問題喎，原來。係喎，隻狗冇問題喎。真係揾唔到啊，大佬！觀眾揾到嘅話，下面留言話俾我聽。呢層嘅玩樂咧差唔多啦，咁我哋而家再上面嗰層係點樣咧先？卡丁車同埋真人 CS。真人 CS。咁如果平時嚟嘅話咧，我就通常慣咗即刻上3樓先。一早哦。嚟到上3樓唔使排隊。哦，要排隊添㗎。嗱，平日過嚟咧就唔需要嘅。但係你禮拜6日啊，有時過時過節咧，我有 fans 過嚟講，淨係卡丁車排咗個幾鐘。哇，咁誇張！不過而家你睇嗱，平日過嚟你包場啦。哇，有熒光幕喎呢度。咁我去到玩佢高卡車嘅時候呢，其實個場咧都幾大嘅，佢啲彎位都幾多嘅。而高卡車嘅車速最高咧應該去到20-30米啦，我就揸得好慢嘅，係啦，安全駕駛最重要啊嘛。喂，咁呢一個咧就係我咧睇一啲嘅 IG 博主咧介紹我呢個就係幾好玩嘅。呢個玩係因為平時我哋咧以前咧打 CS 撳電腦嘅啫，呢度係真人玩 CS。嗱，上次我玩咧，我仔5歲啊嘛，係佢係最後嘅生存者，最後生存者。因為佢頂帽咧歪咗，哦冇人肥到佢頭，到咁你匿埋咗。但係呢個唔係嗰啲咩 BB 彈喎，佢係安全喎，純粹係用紅外線射落個頭度。呢個係冇晒個頭光。哦，咁佢會上彈㗎嘛？咁啊對。有冇子彈限制？嗱，佢好似有800嘅，見唔見到？哦，係喎。咁你用完再上彈咪？哦，呢個出咗嚟就係輸咗啦，輸咗就走出嚟啦。一哦攻一手咯。哦，得兩個人玩㗎咋？唔係，最少可以2個。哦，我同你互肥嚟㗎嘛？嚟啊嚟啊嚟啊！搞掂。咁樣咯喎。OK 咯。自己人射唔到自己人。會死到出嚟㗎。好，嚟啊！
嗱呢個位 OK OK，想打嚟啦嚟啦，係啦。咁我哋兩個對手入咗去啦。兩個對手入去啦。 OK OK，點樣行啊你哋資深玩家嚟嘅。 ？OK OK，嚟啦嚟啦嚟啦。我哋今日係呢個位係攻擊。擊中咗啦，個僆仔死咗啦，僆仔。嚇！我射中你啊！我死咗咯喎，死咗點啊？喂！我死咗未？我死咗未？仲有一條命，仲有一條命。哎呀，死咗啦！戰敗咗啦我。喂，讓下我得唔得啊？讓下我得唔得啊？我哋仲細啊！唉，幾好玩，我都未入到去裏邊，未參觀，已經輸咗啦。啊，今次我哋喺裏面啊。我哋第一局讓你，今次係怕我哋。好。喂，輸咗咯喎，死咗咯喎，係咁射我，死咗啦！你有冇死到啊？冇啊！即係射唔中你啊？我得翻兩條命啊嘛。哦，喂，我冇射中你啊頭先，唔知道。你有打中你啊？哇，好難玩啊！唔知發生咩事？係喎。嗱，玩完真人 CS 咧，咁啊仲有其他射擊類嘅，呢啲類似奧運選手咧嘅一啲嘅射擊遊戲都有噶。嗱，另外呢一邊咧仲正，就係一啲實彈嘅射擊，咁啊呢啲係橡膠子彈嚟噶。玩完射擊之後咧，仲有得可以射下籃球咁樣噶。呢度仲有飛鏢去掟，哇！第一下符碌正中紅心啊！喺碰碰車途中咧，呢條走廊咧就有一啲 VR 嘅射擊遊戲去玩嘅喎。嗱，咁我哋依家咧就去玩碰碰車啦。又係你喎，頭先玩槍嗰個啊，係咪玩槍嗰個啊？射我嗰個啊，你啊！今次唔撞死你，你仲唔死？自轉一下先，喂！哇，暈啊！哇！喂，個場好正，哇！哇！哇！有冇事？有冇事？有冇事？嚟啦，睇住啊！哇！砰！哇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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唔留安全帶飛佢出街啊！哇！哇！走啊走啊！哇！嚟啦！哇！玩完碰碰車之後咧，隔離咧有個高爾夫球場嘅喎，係啊，咁啊你唔好睇下好似好易打咁樣喎，啊第一下又撻 Q，第二下都係撻 Q，都唔係咁容易打噶，咁第三下咧就打咗落去條柱嗰度啊，嗱玩到咁上下咧肚餓啦，咁啊其實咧呢有條手帶咧就可以出去呢個商場咧食下嘢咁樣，食完嘢再翻嚟咧繼續玩都得噶。A few hours later。好，而家咧就攞夾公仔幣，每人有10個幣。OK。我同你加埋咧就有20個幣。 OK，好，倒埋過嚟啦。下邊咪去玩啦，係。好。夾公仔我強項啊，你知唔知？睇開啲片咧，我成日睇呢啲片㗎。係嘛係嘛。我睇點錯機㗎哇！我想夾呢個幾靚喎呢個。哎，有機啊，有 feel 啊。咦？有冇二手？喂，冇嘅，冇嘅冇嘅嚟嘅。我諗佢你呢啲應該玩20個幣左右應該就有得。係啊，我哋兩個人加埋就可以換到一隻啦。如果麥當勞係 M 咧，咁呢個點樣讀啊？胡當樓。胡丹考係。喂，睇你表演啦！平時有冇夾開公仔咁啊？我平時咧通常到寶夾嗰個位咧就係嘛？等寶夾，應該夾呢隻嘅，夾前面嗰隻，夾唔夾得到嘅？對唔對到嗰個咧？係。佢呢啲咧係啊，啱啊！哎呀，得掂掂，哇！佢又有茄汁喎，點薯條。哇，啱啱好啊！
哇！哇！你睇啲女咪先，哇！見到啲路，係啊！哇！好啦，幾多？如果關注抖音嘅話咧，可以送多你10個幣嘅。而家關注先。咦？你又可以關注喎？我都有抖音啊。哎呀！呢個唔得喎，睇嚟嗰個呢個，你嗰個，我夾唔到佢個仔啊！後面。哎呀，爭少少，得啦，哎呀，喂，屌，係咪太跣啊？唔知。得，哦，太重啦嗰波。剩翻最後2個。好，搞掂。不知不覺咧，由朝玩到晚啊，真係超抵玩啊！我想講咧，而家原來夜晚出面嗰個門面咧係咁靚喎，夜冇靚㗎呢度。朝早好似冇開燈啊，係咪？開咗都睇唔到。而家夜晚啊，睇到個出面咧嗰個招牌超靚。咁啊，呢個唔係重點，重點係好抵玩，300蚊都唔使嘅價錢咧，玩全日。係啊，最好咧係中途可以出嚟。之後食完個飯再入去玩又得，係咧呢啲都算真係易夾㗎啦！我想講幾下夾到啊，不過係有技術嘅。我見你一夾即刻，哇！係啊，有女粉絲嘅。係啊 ，anyway 啦，咁啊呢度咧其實好適合咧一家大細嚟玩啦，係咪先？特別是有小朋友嘅更加適合啦。呢啲公仔仲可以換其他禮品㗎。我嘅體驗啊最中意嘅係真人 CS， 幾好玩嘅。嗱，如果有一班朋友嚟玩咧，好正嘅。但係我哋俾小朋友秒殺喎。係啊，我揸住部機啊，唔方便揸槍啊，所以咧。失手睇唔到，咁大家如果想嚟玩嘅話咧，下面 description 咧有晒佢哋嘅聯絡方法㗎啦。佢喺呢度咧新春係照常營業嘅喎，係啊，咁所以大家新年放假嚟玩咧都 OK 嘅。不過我建議大家咧平日嚟會更加好，唔使排隊。好啦，咁啊完下條片，咁我知道條片嘅你咧記得訂閱 channel 啦。我係盧地收天奴，我哋下條片見，拜拜。